大家有冇聽過澳門有個松山？松山其實係一個山丘仔嚟嘅，唔係好高嘅啫。據我所知，其實都有幾單吊頸，有一單最離奇就係有一個外地傭工凌晨嘅時候俾人發現條屍吊咗喺棵樹上面咧，佢離地都有2米幾高嘅，就其實到今時今日都冇人知道點解佢可以吊到上去咯。松山仲有啲防空洞嘅，久唔久都有人去防空洞度探險。依家入去治安部隊嘅人呢，就會走去孝屍墳場度抄山墳去壯膽啦。呢個習俗到依家都有嘅。以前新入職入去訓練嘅紀律部隊人員呢，就會去松山度壯膽。咁佢哋係點樣做呢？咁佢哋係分一個一個咁跑嘅，個頭度揸住3支香喺松山度跑一個圈，跑1700米翻嚟咁樣嘅。喺佢跑之前，啲師兄會教佢哋，無論聽到有咩聲或者見到有啲咩都唔可以擰翻轉面。之前我就聽過有個真係唔順邪嘅擰翻轉面，佢結果擰翻轉面見到嗰啲香呢，喺後邊呢跟住一紮公公婆婆喺度跟住佢跑。講翻我嗰陣時喺度遇到嘅事。嗰陣時係90年代，我朋友啱啱買咗個私家車，咁我哋就去遊車河啦。遊下車河我就覺得有啲急尿喎。咁諗下附近有咩公廁呢？咁最近就喺松山上面有個公廁喎。我朋友就停低咗架車喺附近啦，然之後我就去咗公廁入邊。點知我出翻嚟嘅時候就見到我朋友響胎咁走咗喎。嗰陣時仲未興手提電話呢樣嘢嘅，咁我就自己一個人死死地氣行咗落山啦。行落山嘅時候，我就見到我朋友喺度兜圈，咁啱兜到翻嚟喎。我朋友見到我之後面都青埋，然之後望一望後邊，然之後就叫我快啲上車。我問佢咩事呢？我朋友同我講呢，佢話頭先開咗門準備俾我上車嘅時候，佢喺公廁度見到有另外一個我行緊出嚟啊。佢唔知邊個係我，所以好驚咁走咗。